好啦，繼續我 Nelson 啊，肥姐，今日介紹呢個咧羅湖口岸嘅一個咧就係頂樓特色戶俾大家見到啦。冇錯，我都鬧市中嘅綠洲係第一次啊，係啦，即係最嗱呢個單位咧就啱一啲咧，唔需要太大嘅地方住嘅，但係咧又中意咧，即係可能種下花花草草啊，跟住夜晚睇下星啊，得閒燒個烤啊咁咧，呢一啲人咧就非常之啱啦。而且佢呢個單位咧講緊咧非常之緊湊啊，3個房間啊，總價咧即係咧100零萬嘅。冇錯啦，咁咧嗱，我哋睇下咧有幾近先嗱，咁啊攝影師哥哥你睇啦。我哋咧一望出去嘅時候咧，隔離咧就係我哋之前有買嘅方方正正嘅就係會展閣啦。咁啊突咗出嚟咧就係 Shangri-La 啦，見到個 UFO 嗰個啦。係啦，香格里拉啦，跟住就我哋嘅大中華。係啦，我哋北塔啦，同埋南塔。冇錯啦，而家喺羅湖嚟講咧，就最近關口而在售嘅咧，都係講幾百萬入場嘅。一實樓係啦。咁啊當然啦，呢幾棟嘢嘅後邊啦，往南方就係我哋嘅羅湖口岸，偉大嘅羅湖口岸。呢度行過去真係咧5分鐘行。係啦，真係近好多啦。咁啊，再轉過嚟嘅話，其實成個咧深圳羅湖發展咗40-50年嘅個痕跡啊！我哋佳寧拿啦，我哋嗰個嘉里中心啦，我哋嘅發展大廈啦，我哋嘅國貿大廈啦嚇，咁啊再轉過去我哋嘅圓形嗰個係深房廣場啦，最高嗰棟咧就係兆鑫啊，兆鑫嘅第2期啊，嗰度後邊咧就係東門唐人街啦，係啦，兆鑫我識，我去過，係啦，咁啊再轉過嚟我呢個都係貿易嘅一個國際金融中心啦，咁啊見到我哋再往左嘅話咧，綠色嗰棟我哋啲針嘅地王大廈，地王。我哋深圳第2棟摩天大廈啦咁啊跟住咧再往過就京基100城市天地廣場嗰啲下邊咧就係萬象城商圈，係啦，咁見到呢度其實咧4大商圈圍繞住嘅口岸商圈啦、國貿金剛環商圈啦、東門商圈啦，同埋呢個華潤萬象城商圈嘅。所以咧，呢啲咧咁緊湊嘅位置咧，只能夠2手俾到你，一手係俾唔到嘅。冇錯。同埋咧，你唔好諗住等佢哋咧收翻呢棟樓嚟拆嚇！我老人家死咗都未有嗰日啊！咁呢個同樣都係啦，同我哋頭先上一條片介紹嗰個友誼大廈咧，都係81年攞咗地啊。咁正式咧係50年產權嘅話，去到係2031年嘅。係啦。不過咧，到時咧業主都可以幫大家咧去續翻嘅，續多20年去到2051年嘅。冇錯啦，OK。冇錯。咁我哋就睇咗啦，反正呢個位置你嗱，雖然你見到而家喂有人整緊嘅喎，咁我話，但係咧到時嘅情況之下咧，見唔見到呢度對門啊？呢度啲水管嚟嘅啫。咁咧呢對門咧，你係可以咧鎖上嘅。咁亦都可以換嗰啲靚仔啲嘅。即係當你真係買咗個頂樓單位嘅話咧，你可以自己換一個。呢個係可以完全屬於你嘅，甚至我頭先都問過啦，即係簡單咧整個棚喺度咧係冇問題嘅。冇錯。即係喺度可以睇下星啊，係嘛？上下月啦嚇。冇錯，其實呢度好涼嘅，但係個問題而家好鬼曬嘅。係啊，所以要走啦。咁唔緊要，我哋即係落去睇下單位，好唔好？好。咁啊，睇個單位先啦。係啊，喂，Nelson啊，實用啊。呢個咧就好似咧，我翻咗過去香港啊。我嗰陣時我朋友住黃大仙，呢啲咁嘅 size 實用300幾尺，但係人哋做得2房嘅啫。咁佢細房咧就只可以擺張0.9嘅啫，1米床都唔得，3尺床。係啦，跟住咧就擺一個2尺嘅書櫃，that's all。係啦。咁但係呢個唔同啦，呢個咧就係45平米啊，但係咧佢做到3個房間，3個房間咧相對嚟講都叫正常合格啦嚇。係咪啊？咁就呢個就係客飯廳一體化啦，係啦。呢啲就好傳統，我哋香港嘅一啲上咗年紀嘅一啲樓宇嘅咁樣嘅則啦。冇錯。係啦，咁啊入到嚟嘅時候好明顯啦，呢度就電視櫃啦，電視櫃啊，左櫃啊，左櫃啊，咁呢啲，咁跟住之後呢一邊咧就做呢個嘅坐梳化啊咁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喂你真係好唔中意嘅，想改嘅得唔得咧？梗係得啦，冇嘢係唔得㗎。即係你俾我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呢一個度咧，我就做翻將個飯台擺喺呢邊，跟住咧我將梳化拍喺呢度，呢埲牆做電視櫃。係喎。即係我覺得咁樣咧，合理好多，就合理好多，同埋會寬敞好多。因為啱啱呢個凹位嘛，係啊，凹位嘅話，做嗰啲咧即係卡座式嘅設計咧，係啦，少少咧就溫呢度係真係個餐廳啦，係啦，咁啊好啲。咁啊呢邊咧，因為反正都係電視牆嘅話咧，你中意投影又得，掛牆電視又得，咁啊梳化就靠窗。係啊，即係甚至乎你呢邊做個邊，即係做個櫃。呢度做個邊櫃又得。係啦，咁跟住你張台呢邊落又得，呢邊又落又得。你 L 型台咯，中間整張圓台就卡座式咁樣咯，係啊。係啦，咁變咗咧，一出入嚟嘅時候，你如果你喺度坐喺度食飯，一開門嘅時候就硬牛咁樣。
咁但係呢啲都係因為始終業主都係翻咁上下年紀啊，業主個人係一個香港人嚟嘅，都係一個老人家，係啦，住咗好多大年嘅。哥哥嚟㗎嚇，咁所以係啦佢就未必知而家我哋啲年青人嘅一種諗法係嘛？係啦，嗱入嚟廚好睇個廚房啦房先。。嗱呢個廚房咧就好骨子嘅，咁基本上咧地櫃、吊腳位啊、抽油煙機啊，一定有住過嘅痕跡㗎啦。咁亦都係同我哋香港人嘅傳統一樣啦。洗衣機咧就永遠都係擺喺廚房嘅。咁跟住咧，明顯咧業主就比較瘦嘅，好似我呢啲咁大隻嘅時候咧，就揼揼冚嘅入到嚟洗嘢。咁咧一個好處咧就係條腰唔會攰，因為有個呢個嘅雪櫃挨住咗。係啦，咁樣樣咯。OK，咁呢度有個窗啦，呢個窗望出去嘅時候咧，就望到我哋嘅火車站啦，望到嗰條好係火車橋，sorry，火車橋，跟住一場好長嘅的士站。呢個的士咧就好明顯係上呢個羅湖嘅口岸嘅，就係口岸接客㗎啦呢啲。係啦。朝向就向翻北邊嘅，係啦，望翻我哋東門嗰邊啦，我哋福田 CBD 一邊嘅。係啦。咁其實個雪櫃唔一定要擺喺度嘅，我覺得擺廳都得嘅。即係如果以我去講話，如果移咗位就可以咯，即係移咗位嘅話咧，我覺得雪櫃就擺喺出邊呢個位置，原啲餐台位置咧就非常之 good fit 啦。但係呢個係自住啫，如果你話你買嚟諗住投資收租嘅咧，就唔好搞佢，就咁租就得㗎啦。就咁租都好好租嘅，點解？因為係有3個房間嘅。係啦。咁啊睇下嗱。廚房有窗啦，我哋嘅一個客廳咧，其實都有個窗嘅，亦都有個咧就係即係叫窗台仔啦，可以俾大家即係晾下衫、曬下衫咁樣嘅嚇。咁啊一啲基本嘅生活嘅功能可以滿足到。呢個窗台聽講咧，如果你嫌佢窄嘅時候咧，仲可以拓闊少少啦，拓闊少少嘅喎，係啊，可以有啲拓展空間。係啦，即係只係講俾你聽，你可以咁做，唔一定要咁樣做。冇錯冇錯，如果租就乜都唔搞啦。係啊，租就乜都唔好搞啦。因為啲嘢就齊晒㗎啦。咁我哋睇下3間房間。好。咁呢個咧就係擺一張4尺床啦、米2床啦嚇。咁啊重點都係啦，佢基本上咧每個房間都係有窗嘅。咁啊日照方面咧都 OK 嘅。咁呢個窗咧就會望翻佳寧拿嗰邊嘅嚇，望翻佳寧拿商場嗰邊嘅嚇。咁啊向翻東面嘅呢個係嚇。咁啊睇下第二間房間。第二間房間咧就大間好多嘅，因為咧佢擺咗張碌架床，下面咧就4尺床，上面咧就3尺床。咁跟住做咗2個大衣櫃上頂，呢啲全部都係咧。係50深嘅大衣櫃，咁啊好緊湊啦！我諗起我細個嗰陣時住公屋嘅時候咧，都係咁樣樣。咁呢個窗望出去嘅時候咧，都係望翻北邊嘅，係啦。窗就一定會俾到你嘅。咁但係你都係嗰句啦，出租就唔好搞佢。如果你要自住嘅時候咧，呢一間房咧其實可以做大房都得嘅，因為咧正常拆咗嘅時候咧，你落翻張米半床係完全冇問題嘅，因為呢一個衣櫃都已經係2米啊，係啊，米8咯，2米未到米8咯。所以係間房唔細嘅，係比我哋香港呢啲同埋佢真係400幾尺嘅大好多。佢呢度係咪真係書台咁樣？即係又係驚揞親個背脊喎。冇錯，即係唔係驚你背脊？唔係驚背脊攰。咁可以頂住喎，擺張嗰啲凳仔都可以有靠背咁樣。兩邊有個窗就擺張書台位，可能應該之前都係有2個小朋友喺度住啦嚇，應該係。咁就需要咁多碌架床。咁啊另一邊啦。同埋2張書台啊嘛喺呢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啊呢邊都係放咗張碌架床嘅，咁呢個就係上下都係各自3尺嘅啊。咁啊呢邊端頭位都有個對開窗嘅，咁啊都係北向嘅一個朝向，咁啊都係尚算開揚嘅啊。咁啊我哋咧亦都係擺咗大衣櫃擺書台，咁呢個業主應該係之前係好多小朋友，係好多人一齊住，好多一齊住嘅嚇。係啊，咁啊佢就而家就係捱大咗啦嚇，而家換間大屋啊，聽講嚇。係冇錯。所以而家攞出嚟放。呢個咧就係唯一一個洗手間啊，咁其實就真係。比起我嚟講，我覺得係好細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就係攝影師入唔到嚟㗎啦。反正就係閂咗門之後咧，就企喺呢一度沖涼嘅啫。嗱，就係企喺我呢個位沖涼，冇㗎啦。即係佢做唔到乾濕分離咯。做唔到㗎啦。分段式設計。你諗下啦，佢呢度就已經中咗啦對門，係啦，咁佢都擺咗個射燈喺度啦。冬天沖涼嘅時候就可以熱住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就係咁沖㗎啦，就係咁肥㗎啦。OK。係可以坐喺個馬桶上沖嘅。你又揾得啱喎，吹你唔脹喎。冇錯，即係好似你平時好多淋浴嘅地方咧，咪有個窗台仔嘅飄窗。起碼有窗先嘅，放心話呢啲 OK。係，不過大家有數得計㗎啦。其實講緊就係45方做3房。咁你做咗3個房嘅話，咁剩低俾客廳啊，或者我哋廚房、廁所地方
空間當然係即係有限啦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都好好租嘅，點解咧？咁講啦，喺天台咧睇到我哋咧係被所有一啲咁嘅城市一啲地標啊、商圈啊包圍住，全部就講緊睇晒步行都係5分鐘嘅距離，行到口岸咧講緊都係5分鐘嘅啫，啊真真正正口岸物業嚟嘅。咁啊3個房間好實用嘅，咁你可能一家幾口又得，或者可能幾個朋友一齊夾份聚又都係神可以，蹟嚟㗎啦係啦，真係神蹟呢個。係啊，即係幾個朋友一人幾十萬，係咁跟住咧就3間房，一人1間房，係咁就如果係自住嘅情況之下，啲房嗰啲就全部唔清晒佢啦，呢啲唔難嘅，咁跟住就自己輕輕執一執佢咧，咁就邊個上嚟咪邊個住咯。咁啊，再回應翻一開始嗰個問題啦，咁有啲口岸物業嘅話咧，都係比較早期少少啦，咁都係1981年嘅，咁啊年期去到2031年，咁啊，但係業主都係好有誠意嘅，咁啊，只要你買嘅話咧，佢都會幫你咧續翻20年啦， 20年，係啦，續翻20年嘅，去到2001年嘅，咁啊呢個樓盤幾多錢啊總價？但係而家咧就同最高峰嘅時候咧，又係爭咗100萬嘅。係差唔多。咁咧呢個而家業主叫價158萬咧，就包埋續期嘅費用嘅，就去到2051年嘅。係啦，158萬即係16萬啦，咁啊一成本首期都係20零萬啦，即係24萬左右就可以上車㗎啦。咁啊月供都係幾千蚊。咁啊如果你話買嚟係收租嘅話咧，都可以喺各大平台揾到相關數據嘅。咁啊呢個單位如果3房嚟講咧，都可以租到咧5000加以上㗎啦。係啦，5000加以上，5200、5300左右啦。係啦，一定租到㗎啦，放心。咁啊如果你係租嘅情況之下咧，就可能唔使太大。其實都唔使搞㗎啦，有齊晒所有嘢。唔使點執㗎，因為要該俾租客嘅嘢，呢度全部都有齊晒㗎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樣啦。咁跟住嗱，呢度適合啲咩人咧？就開頭嘅時候講咗啦，即係可能係唔需要太多房嘅，咁又好需要近羅湖口岸嘅，咁跟住咧又中意大自然，可能種下植物啊咁樣樣嘅。咁嗱呢度咧係滿足到你嘅。咁另外第二班人咧就係咧。講緊可能而家好興咧，啲師奶全部上去買餸啊，一個禮拜上嚟2-3日咧，上嚟吃喝玩樂啊。咁呢度有個蒲點咧，就俾你大家休息下。咁啊爭張麻雀台喎。3間房就難啲嘅。唔係碌架床。係啦，咁而家咧可以好似我香港屋企咁啊，麻雀台可以當台噶嘛。適當時候揭蓋就係麻雀台啦。冇錯冇錯。需要食飯嘅時候冚過嚟就係飯台啦。OK。咁咧另外咧亦都係適合一班咧，就係想係而家趁平啦，咁就入手咧就係羅湖啦，咁咧就收住租先嘅。咁可能你而家都仲未退休，咁啊攞住少少錢啦，即係揼少少錢落嚟，咁啊買住先，供住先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你咧就可以咧就先收租啦。當租完啦，你真係翻嚟住啦，到時你先決定係換貨定喺度執一執喺自己住。咁啦，呢啲咧都係識，因為始終你平價嗰陣時入咗嚟啦嘛。咁大家升就全部一齊升㗎啦，係啊，咁都係一啲好嘅選擇嚟嘅。係，同埋你即係買樓嚟講都係一個即係最大嘅槓桿啦，因為你唔需要 full pay 可以俾158萬攞低套樓㗎嘛，其實你係攞一成半首期出嚟就可以有個槓桿嘅作用。咁當然又升嘅話梗係好啦，或者我哋人仔再升嘅話又賺到啦。係啦，係啦，咁啊可以即係你唔係未到退休年紀嘅話，可以同啲肥仔話我可以買咗先。暫時出租住收住租，因為而家所有有 ready 晒。係啦 ，ready 咗啦已經。OK。嗱咁咧，嗱呢度咧嚟講咧就係二手啦，有幾多嘅手續費咧？就講緊咧就係你要俾1% 嘅契稅啦，咁啊1% 嘅過稅啦，要俾過稅嘅。咁跟住之後咧就補地價嗰啲咧就業主咧158萬咧就已經包埋㗎啦。OK。咁啊稅費講完㗎啦。咁當然啦，二手就佣金啦，各付各稅，1.5嘅佣金就必須要俾嘅。係，冇錯冇錯。咁啊得嗰句啦嚇，咁啊今次呢個單位咧係比較特色啊，因為咧好罕有喺我哋即係鬧市裏邊有個天台咁靚嘅花園仔嚇。雖然面積唔係好大，亦都有啲係水喉管啊、鐵通嗰啲咁樣嘅。但係咧你話要揾第二個都相信咧比較難。比較難咯，因為而家好多時咧啲天台都係公用嘅，又或者係唔俾你上去嘅。呢度係彈性啲，你可以鎖起嚟自己用。你可以鎖起嚟自己用嘅。見到頭先有2條苦瓜。咁啊，當然你可以招呼朋友仔上去，即係飲下嘢啊。係啊，亦都可以試下自給自足，係啦，自給自足，係啦，自己喺度種下嘢啊，咁樣花花草草啊。係啦，嗱，咁我哋今集咧介紹呢個羅湖嘅筍盤啦，就係講緊45方3房嘅單位咧，咁就差唔多咯喎。係啦，咁啊都係嗰句啦。如果有興趣想睇呢啲羅湖口岸嘅二手樓嘅話咧，揾阿肥姐。係啦，可以打電話俾我啦，我電話係93989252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定期會再更新一啲咧，就係二手筍盤，因為啲真係咧好快咧就出貨㗎啦嚇，所以我哋定期再勤力啲咧，拍多啲俾大家去俾大家去選擇嘅。咁當然除咗你拍
片嘅單位係可以供你哋去選購之後咧，亦都有啲隱藏嘅單位嘅，只要你打電話嚟，反正你就打電話嚟講出你嘅需求，係我就盡量去我哋幫你做配對做滿足到你。 match 係啦好冇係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就暫到呢度啦好啦。未訂華語選本嘅話，記得訂翻華語選本同埋撳埋個鐘撳鐘仔仔啊！有新盤咧就可以第一時間通知大家，好冇？咁我哋介紹就暫告段落，係啊下集見，拜拜。拜。